好，今日你打什麼？咁今日就開呢個平衡的法則啦。咁就係呢個七風和，係啦，七風和。咁啦，今日用翻上次打，咦唔夠體力，是但啦。咁今日用翻之前打呢一隊，之前打呢個關卡嗰一隊，咁就係聖坦隊。聖坦制服隊，咁就路西法路拿啦，原已經咁 T 卡呢一隊當然係大勝啦，同埋鐵柱女係好緊要。咁其實呢個組合呢，呢個陣容都冇得點變嘅，一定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尼祿可以，唔係，咁鐵柱女可以換尼祿，咁就但係因為我尼祿冇練。而鐵柱女我個技比較高啲，咁我所以又用佢啦。好，咁其實用呢個屠夫隊啊嗰啲都得。咁我想用翻呢一隊咯，因為上次用呢一隊過到，咁我唔使諗。係啦，咁注意佢嗰個回合數有限係80回合啦。咁用魔隊就要都唔好太有限，魔得。因為我記得上次呢打呢個關卡用呢一隊呢，都係好似悶悶地，都係最尾有幾回合咁樣。咁第一關呢，就係一個相體共生，咁唔好同佢花太多時間啦。第一關限時又盡快轉。咁雖然啦，我拍片啦就錄片，然後再整翻出嚟咁樣嘅，因為有時我拍魔隊呢太耐個時間，咁啊需要有少少後期製作。但係呢，我個錄個音呢，錄個聲呢，其實我係實時嘅，即係我錄呢條片嘅時候呢，我係邊講邊錄，咁我費事再要 edit 個聲落去咁樣啦。所以其實我係同做 live 咁樣打呢，個分別唔大，所以有時我要專心轉嘅時候呢，就好難講嘢，或者我個腦諗緊第二樣嘢呢，同時要講嘢其實好難。咁啊，好多實況主其實都好勁，所以即係要邊打機邊講嘢呢，都唔係咁易。好，咁第一關過咗啦，咁好簡單啫。咁啊，第二關就係燃燒軌跡，咁呢一關都盡快打得噶啦。咁其實呢一隊要快都唔係咁易啦，所以話係燒我暗痛啊，燒我4000條。頭先呢，我係黐住佢未到攻擊回合，咁諗住盡量轉高 CD 打佢，點知佢燒我唔到。呢個音樂呢，其實應該係什麼早期嘅音樂嚟，而家好似都啲關卡都唔係呢個音樂。即係什麼一出隻 game 呢，嗰個音樂就係而家呢個底嘅音樂咯。如果我印象冇錯嘅話，因為嗰陣時候我記得啱啱打呢，即係連 setting 都唔識搞呢，所以先會開住個聲打。咁所以我就記得呢段音樂咯。咁啊到後期就開始發覺刪咗個聲打好似會好啲，即係冇咁騷擾人哋，所以就一路都刪咗個聲音去打咯。even 我係戴住耳筒，就算戴住耳筒都係會熄咗個聲咁打。好，佢都差唔多死啦，咁應該要彎做到個攻擊佢就會死噶啦。
好，應該就咁搞掂。跟住呢一關就七斯盾，咁七斯盾我諗就要排彈技咯。咁我牆上邊有5粒珠啦，咁我打算就咁開呢個路西法同彈技就算啦。睇下會轉得死，應該都貌似係得嘅，試下啦。2、3，算啦，唔答。係啦，係成功嘅。跟住嚟到呢一關啦，咁就係呢個叫咩啊？死啦，一時諗唔起。元武係啦，咁我就會用晒剩翻嘅技能，一鑊過抽死佢。其實應該我諗諗先，我下一關儲技嘅。200萬血，200萬血好似好勉強，試下啦。咁我唔知轉唔轉到，打唔打得死佢？咁盡量試下咯。OK。咁有大聖嘅加持就應該就 OK 咯。咁如果冇咗大聖嗰1.5倍呢，應該就唔得嘅啦。咁就一關就係儲技嘅，咁儲技就有得去儲技咯。好，跟住呢一關要打呢個600萬血，咁600萬血就話易唔易咯，話難亦都唔難。咦？點解大聖仲未彈起？咁啊少1.5倍攻，咁可能就要開晒啲技啦。如果咁露娜一定要開嘅啦。跟住呢個就可以開變異經，然後開呢一隻，跟住開埋彈技排珠，咁佢應該就死噶啦。2、3、4，定係咁咯。好，跟住呢一關啦，咁就係2隻風化，咁我會決定呢打死一隻先，趁仲有一個露娜嘅爆擊帶緊來去。咁其實係90萬血啦，咁就都幾多血。咁就咁咯。OK， 好，咁啊剩翻一隻啦，剩翻一隻就儲技咯，因為驚下一關開到反擊。直接轉死咗佢 ，Oh no！ 希望唔好開反擊，好彩啫，我冇諗到突然間咁大力。
咁就開一隻兩秒轉珠，咁有啲運啦。如果開反擊嘅話就要捱咯。咁開兩秒轉珠就可以一路儲住珠，一路打咯，一路儲 CD， 一路儲珠咯。其實唔儲都得啊，我開龍黑咪得咯，諗下都唔使儲。OK， 跟住我會選擇喺呢一度開龍黑嘅，累到成把光珠，然後一下殺咗佢，跟住下一關就開所有嘅秒咗隻燃燈，跟住係而喺第10關儲翻啲技，係啦。因為第10關只要我多過15回合呢，其實我就好安全。咁所以呢，我呢一關就要開龍黑啦，可以。咁開龍黑嘅目的就係累光珠。好，夠啦。如無意外呢，就應該打死嘅。咁就記住要開露娜啦。咁就我安全啲呢，就開埋大聖，咁就會安全嘅。係啦，最安全嘅做法咯，呢個就係。因為我係帶坦技嘅，咁記住就要，哇！好彩我開咗大聖啫，啱啱夠力啫都係。咁記住就要戒開嗰個咩啦，戒開做多 C 少少，咁攻擊力先會高。咁呢一關啦，因為我有鐵柱女啦，咁仲有個戰場啦，咁就仲有坦技啦，咁就好安全嘅應該。因為戰場個配攻好大力嘅，咁就 OK 嘅應該。算啦，攤埋嗰一粒，係咯，兩張卡都打死，咁就戰場嘅威能啦。呢個就係跟住我仲有23回合打嘅，咁我啲技能15回合就 ready 噶啦，即係話呢。而家嘅做嘅嘢呢，就係同佢磨到我啲技啊，跟住龍黑啊嗰啲翻晒嚟就死期佢就到噶啦，即係佢嘅生命中已經係倒數緊啦，好激昂，啲音樂好激昂。我都唔記得佢呢個音樂，啲軍鼓後邊 marching 咁樣喺度打，跟住好多嗰啲號角啊 brass 嘅聲，好似好莊嚴好激昂。咁其實呢個 boss 嗰個呢個盾啦，三色盾啦，佢應該係第一隻嘅，即係我唔知，我之前有冇講過。佢應該係第一隻有呢個技能嘅怪嚟嘅。咁到而家呢個技能就好普遍啦，成日都會出現光暗盾啊、三色盾啊、三色限定盾啊咁樣咯。我唔知呢張卡呢會遲啲會唔會升華，因為呢張卡其實一出嘅時候就好好用嘅。咁但係自從呢個軒轅劍嗰啲出咗呢，
咁變咗呢張卡就廢咗咯。因為呢張卡咧都同軒轅劍嗰個技能係一樣咁滯，但係軒轅劍嗰個更加好咯。咁就冇咗嗰個種族限制咯。如果用七封王咧，就要神魔限定咯，佢嗰個技能係差唔多，但係實質係有分別嘅。因為七封王咧，其實佢係偏向純色隊嘅，咁而同原隊係雜色隊咯。咁但係其實用落都係差唔多。咁既然用落差唔多嘅時候，我當然用一隊冇咁大限制嘅隊啦。好，所以呢張卡就廢咗啦。咁希望如果遲啲開升華會救到呢張卡啦。好，咁我掛住講啦，其實啲技能 ready 咗。咁我而家就會開龍黑去累呢三色珠。係啦，開龍黑累三色珠。咁其實累三色珠咧都唔係主要嘅目的，主要目的係累走嗰啲光暗珠，驚唔覺意燒到佢。咁就 OK 嘅啦，見到而家呢個版面有3隻顏色咁就得噶啦。咁呢個版面其實嗰啲珠數都唔係咁叻，不過就都唔緊要，不是太緊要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。咁我就開晒啲技就得噶啦。咁元意經就開戰場啦，跟住處女就開啦，跟住就做埋反技，應該就冇問題噶啦。因為我太多，因為我紅火珠咧儲唔夠，只可以咁樣排。好，都好夠力嘅。呢關只要有戰場就好夠力嘅。咁就我仲剩翻7回合啦，咁即係話其實呢一隊呢都要打得快少少，唔係都有機會唔夠回合數。咁其實七封王都未講完頭先，咁希望佢升華會救到佢啦。咁因為3色都等於攻擊珠呢，同仙劍隊嗰個技能相衝，其實仙劍隊更加比佢優勝啦，咁可以喺3隻顏色度任配搭咯。咁雖然佢攻擊係雜色嘅，咁但係因為李逍遙嘅嗰個隊長嘅同妲己差唔多，個倍率好高，咁就完全冚過呢個七封王咯，呢一張機士嘅技能，所以就呢張就正式成為倉管呢張機士。咁希望升華咗之後啦，咁我佢既然叫得法則女神呢，唔知會唔會遲啲係5隻色都等於攻擊珠呢？咁就有得諗下咯。呢張卡如果5隻色都等於攻擊珠嘅話，咁就係咯，唔知佢升華係點。係咯，今次係冇開呢個咩噶嘛，冇開呢個夢魘級噶。我諗下係，其實佢係咪開咗夢魘級嘅呢？咁其實未開，係咯。咁希望之後開夢魘級就會救到呢張卡咯。好咯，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就咁先，拜拜。